真係以為佢冇家庭噶，就算係點講啊，小圓姐姐，依家呢個社會啊，就算係有咗家庭嘅，分開嘅都好正常噶。如果咁即係你覺得佢當時係離異嘅？我當時我係咁樣諗噶，如果係佢有家庭嘅話，佢就唔會話黐過嚟我呢度啊。佢當時又冇同我講，係咪？所以我都係受害者嚟噶。當時冇同你講，但係你哋已經一齊5年啦。係咯，唔通你5年你都會唔知咩？係咯，你係專登嘅，仲要專登喺呢度講啊！點解？佢知道我家婆好中意聽呢個直播間嘅，佢係故意喺呢度講俾佢聽，佢有咗啊，係唔係啊？哦，唔係噶，我想喺小圓姐姐呢個直播間，我想真係想同你道歉啊！你家婆喺你你佢講好中意聽係咪？你家婆喺我直播間啊，要唔要唔好連上嚟先啊？傾下先啦，你哋。菲姐啊，當時佢真係同我講，佢話佢冇結婚，佢就話冇結婚，我就一直以為佢係以前有過家庭，後尾就冇結婚，我係一直係咁樣以為噶。仲有啊，我唔知，我真係唔知阿姨會中意聽小圓姐姐呢個直播啊，我真係唔知噶。我想嚟小圓姐姐直播間，我就係想喺咁多人面前，我好鄭重咁樣同你講聲對唔住。我希望而家你聽到未啊？呢個叫阿飛係咪？呢個太太，呢個姐姐係，我唔接受，唔接受咧。咁有咩好講啫？唔接受咯，你講完都唔接受咯，你仲講啲乜嘢？菲姐，小月啊，啊，我講一句好辛苦啊！我而家頂唔順啦，我要講一句啊。阿姐姐，你話你係受害者，你係唔知道你男朋友結咗婚，我信。但係當你後尾同佢分開咗之後，俾阿菲姐發現咗你哋之後，阿菲姐就跌咗落樓，冇咗個 B 仔之後，點解你都已經知道咗佢有家室，你仲同你男朋友會有咗小西瓜？你唔好話你係受害者。我同你講就係你唔因為使同我講，你同阿菲姐講，你唔使同我講。我就係嗰一次，最後嗰一次先至冇有得最唔最後，你唔使講呢啲。你頭先話你上嚟咁耐同阿菲姐講，你話係唔知。好啦，我信你之前唔知，當後尾你知道人哋阿菲姐已經係跌咗落樓，冇咗小西瓜，你仲要同你男朋友有咗個小西瓜，你而家係咪逼宮同上位啊？仲要等你阿未來奶奶聽到，哇！唔係未來奶奶係未必應佢㗎，佢要人哋人哋嘅奶奶唔係佢啊，咩未來啊，未必上位㗎。佢而家咪就係有心計咯，佢而家就有心計就係、阿姨中意聽嘅直播間，阿姨知道我有咗啦，你講得咁難聽，佢就一定支持我，係佢聲啦當時不斷咁樣去刺激我，先會跌倒㗎。你同我講過佢會同我佢分唔再叫你開㗎。匿名啦，我叫你做尿壺。唔係啊，你聽完阿飛講啊，飛啊，點解你咁激動咧？其實咧，你點解即係你太激動到你行到上去係咪啊？你係點樣去跌低啊？點解會咁唔小心嘅？因為當時佢係嗰日，我係收咗幾十條信息，我先至要去到佢嗰個地方。哦，佢特登發。咁你點解發信息俾人哋啊？既然係無辜嘅，你發信息俾人哋做乜嘢啊？邊個發信息啊？我冇發信息俾佢啊！仲要不斷咁樣而且我同你哋講咗啦，我當時嗰次我係諗住同佢做完最後一次，我就會徹底同佢分開㗎。係你而家喺度故意講呢啲有咩用啊，姐姐？你係故意講呢啲嘢係咪？故意㗎。咁點解你要講埋做完最後一次咧？我問你。阿廖虎，你覺得你講啲嘢有人信咩？先至陀上㗎。我呢個 B B 就係嗰一次。你想上位啦，廖虎。你哋講得咁難聽做乜嘢啊？大家同我哋先聽阿廖虎阿飛，我哋先聽阿飛講嘅嘢啦，冇聽你夠啦！你叫得阿飛上嚟就俾阿飛講咗好多刺激我嘅嘢，我先會跌咗落去㗎。你知唔知啊？我情緒好激動啊！當時因為我同我老公係初戀嚟㗎。菲姐，你原諒我啦！我當時真係唔係故意㗎，我真係冇心㗎。人哋唔接受啊，廖虎。唔係啊，其實你想去原諒你，咁你原諒你連上嚟做乜嘢咧？咁如果佢原諒你啦，原諒你又點樣咧？唔原諒你又點樣咧？其實點解你要強迫一個人去面對你咧？面對你想點？你講真啦。阿廖虎想阿菲姐讓位咯。你真係抱歉係咪？呢個阿姨你講話真係好惡毒啊！咩廖虎啊？大家都係女人嚟㗎，我係廖虎，你係乜嘢？咁你咪一定係廖虎啊？呢個阿姨你要講係故意。上面嗰個阿姨唔係故意啊！你發幾十條信息俾我啊！你做乜嘢啊？你發信息俾我做乜嘢啊？幾十條啊！俾你啊！如果你唔發信息俾我，我會知道咩？我會揾到你哋咩？
我真係唔知你講乜，我真係冇用嗰啲陌生電話發信息俾你，我只有一個電話。除咗你仲有會邊個啊？俾你嗰個，唔通係我老公會發信息俾我咩？阿菲姐啊，我想問下你咧，咁你同你先生結咗婚咁多年，你哋有冇 BB 啊？係咯，之前有冇啊？哦，然後好不容易咁多年先至而家有咗一個 BB， 仲有5個月，跟住上面嗰個尿壺知道咗之後咧，佢又想上位，然後咧就不斷咁樣發信息，要你知道呢件事去刺激你，等到你個心情唔好，係嘛？係。哇，好歹毒啊！嗰個尿壺，哎呀！我點刺激佢啊？我當時我真係唔知佢有，而且唔係我發信息俾佢噶。你哋點？阿廖虎啊，你記住你而家所講嘅每一句說話咧，個天都喺度聽緊噶。阿廖虎，你記住啊吓，你都而家有咗呢個西關，雖然唔係正路嘅吓，咁咧你自己都要注意。你係乜嘢啊？呢個姐姐仔，我係廖虎，你係乜嘢啊？咁你知唔知啊？我係幾咁辛苦先有咗呢個噶，我一直喺度做試管啊，我做咗3年啦。我打針，我打咗 N 多個針口啊！你知唔知啊？好痛噶，好辛苦噶，係啊！做試管好辛苦噶，做你剛才話陌生電話，我由始至終都冇講過陌生電話，你點會知道係陌生電話？你已經暴露晒啦！你乜嘢拍後尾你電話係我發信息俾你噶，我真係冇啊！我一直就得我可能唔係佢，但係一定係佢指使嘅。可能唔係佢發，但係一定係佢指使佢安排嘅。你唔一定只話係佢發，就係佢做佢嘅傑作。不如我哋唔好爭呢啲嘢啦，大家停一停先。我想同阿菲姐講聲，咁而家你老公對呢件事係咩態度呢？菲姐，咁你老公而家對呢件事點樣？喂，人呢？去咗邊啊？可能信號唔好係咪？嗰個原配姐姐啊，我個老公由始至終都冇同我講過離婚。你知唔知我呢3年係點過啦？我今年已經40張啦。吓？你話你保胎，你教我打針打得多咩？唔好咁難過啊，菲姐，我聽到你呢句話，我自己都難受。平常啲。咁而家你想唔想點樣解決咧？即係你老公冇提離婚係咪？係啊，由始至終佢都冇同我講過要分開。佢就係呢個小花喺度搞鬼啫。咁你想唔想離婚咧？而家唔係話想就想噶。我知，即係話你係想繼續定係想咩佢啊？咁如果你想救佢嘅話，有個證據喺度啦，佢都自己話佢有咗啦。如果你唔想嘅話，你咪唔好讓位咯。唔係由始至終都冇同我講過要分開，我點解要分開啊？所以就係要問你明確啊嘛。我老公係同我係初戀嚟噶，我由始至終係得佢一個咋。聽到未啊？上面嗰條路，聽到未？唔係啊，我啱先聽到咧好哽心嘅，其實難受啊。當時我自己眼淚出咗嚟，係邊句話？人哋係唔會讓位㗎，我點解要咁傻？我點解要咁傻要讓位俾呢個啊？可以，你要保冇可能㗎。阿菲姐啊，我同你哋講啦，我依家我有咗身紀，就嚟4個月啦。個醫生話，如果我係再落咗嘅話，我以後都唔可以做媽咪啦。呢個係你嘅報應啊！呢個係你嘅報應啊！阿廖虎唔好假喊廖虎。你呢啲嘢關我咩事啊？你做唔做到媽咪關我咩事啊？冇錯啊！你喺呢度講咁多嘢，莫非係想我家婆聽到你有咗？人都咁樣針對我。咁你抱你個 BB，你同阿菲姐講有咩啊？阿菲姐又唔係醫生，你同佢講。佢而家唔係講俾阿菲聽嘅，佢而家係講俾人哋嘅。你哋唔好嘈先，我講兩句。如果呢個家婆你喺呢個直播間聽到，如果你認外面呢個孫咧，你真係唔係人嚟嘅，你簡直就係喪盡天良。如果你認呢個外面呢個女人嘅，我世世代代都詛咒你。如果你認呢個女人。咁又唔可以做你哋講，唔可以嘴唇嚟。我真係唔想㗎，我如果佢我都同佢講過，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好似呢啲咁樣來路不正嘅種啊，嗬，你覺得可以好有後代咩？冇可能嘅，只會家運越行越差。所以呢啲咁嘅種咧，即係其實叫做陀衰家，難聽啲腳頭又唔好係嘛？因為呢個女嘅出現，搞到人哋嘅親孫正牌親孫都冇咗，所以呢啲腳頭咁倒霉嘅人，佢只會陀衰佢個仔，影衰佢個家運。呢啲咁嘅梅毒啊，應該唔好講唔該，呢啲咁嘅梅菜啊，喺尿壺裏邊浸住嘅梅菜咧，係唔適合上得餐台嘅。大家同樣係女人。哎呀，又唔係啊，唔好擺埋我哋上嚟啊，唔同嘅，你唔係女人啊，你係女人，你點解我哋同一條線上啊？唔一樣噶。呢啲明人哋係女人，你都唔係人。
我當時同我男朋友講過分開㗎。唉，算啦，你嗰啲咁嘅把戲我當時都有真係你收埋接埋啦。唔好嘈，唔好嘈，我講一句，嗱，人哋嘅奶奶過嚟喺直播間咧，我想同你講。呢個尿壺你唔能夠要，點解呢？因為佢想上位而親手殺咗你正牌新抱肚入邊嗰個正孫。如果你第一咪係邊個嚟嘅？尿壺翻屋企呢，佢日後唔會善待你噶，奶奶。呢個尿壺第日唔會善待你，佢上咗位一定唔善待你呢個老人家噶。啊！人哋奶奶，我同你講，佢係呢咧唔係佢奶奶嚟噶嘛，把聲好後生噶喎。喂，你好啊，姨，我唔係姐姐，我做過奶奶，我真係死命喺度，死咩啊？死得唔眼閉啊！啊，呢個係人哋嘅奶奶，唔係佢嘅奶奶，你有咩見解咧，姐姐你又？我覺得呢個而家嘅咧，好識裝婊子啊！嗱，唔能夠講呢個字封號噶吓。做咗乜乜乜又要想立個牌坊咁樣，不如立個碑俾你啦我。你哋講嘢真多得係新婚人嚟叉事啊！太惡毒啦！你哋有冇聽到我講㗎？你害死咗人哋個仔啊！我講過你啊，做無形嘅殺手。你哋大家同為女人，我同你哋講，如果我呢個 B 錄咗之後，我哋同為女人，我哋唔會做而家一。我哋同為女人，我哋唔會做而家一，我唔會害到人哋肚邊冇咗 BB， 我唔會害到人哋搞到人哋而家家破人亡。小遠，頭先我咪話我係女人啊你！啊，你講，你講。因為我頭先聽我講，頭先我咪講咗嘅呢個尿壺叫阿飛姐上嚟，第一就逼宮，第二就上位，佢唔答我呢個問題，我係冇講錯你嘅尿我冇話唔壺。答，我咁做我就咁認。我依家我同你頭先你唔答我，咁你要做啲乜嘢啊？其實，我同你講，我要練佢上嚟，我先至講。咁你咪講咗咯，你咪道咗歉啦吓，你咪道咗歉啦咩？我依家唔係話逼宮，亦唔係上位，我只係飛姐，我同你講，我知道我對你唔住，但係咧，依家呢件事已經係咁樣啦。你留住阿棟嘅人，你都留唔住佢嘅心啊！呢個阿飛啊，呢個阿飛啊，我同你講，你先至40歲唔緊要嘅，而家呢個社會咧，各方面嘅科技都咁發達，你而家最重要嘅咧就係養，一定要養好身體，將自己嘅身體養好。你話有啲成功咁樣，一個個嚟啊，一個個嚟啊！你真係阿飛啊，我同你講，你而家咧就要將自己嘅身體養好，因為你已經成功咁懷咗一次，所以係啊，佢會有記憶嘅。係啊，佢有記憶嘅，跟住咧佢受孕機會咧就會比以往高咗啦。你而家目前咧就一定放開心態，將個身體養好，多食啲營養嘅保護嗰邊嘅，即係嗰啲咁嘅食品啊，食療去養好自己，好快你就會，只要養好1年左右啦，你就會好容易懷得到。但係一定要身體唔好俾嗰啲梅菜啊、尿壺啊去影響嗰啲唔好嘅，影響空氣嘅去影響你。因為你先生冇同你提出任何嘢，呢啲咧就將個波踢翻俾佢。如果佢夠膽做一啲違背法乜律嘅事情，你係有證據喺手嘅，所以你唔需要呢樣嘢。你而家要為自己着想，為自己嘅家庭着想，養好自己。至於嗰啲唔好唔健康嘅嘢擺埋一邊，因為佢啲唔好嘅嘢由我哋啲群眾幫你掃垃圾掃出去，你可以咩叫做唔好嘅嘢啊？我今日練上嚟小婉姐姐呢個直播間，我就係想大家可以幫我諗辦法。有可能咩？小婉姐姐呢地方有可能種梅菜咩？仲要用尿壺嚟種？男仔嚟噶。我知道阿尿壺，嗱，你睇下阿小婉姐姐呢個直播間係正能量。嗱，我同阿飛姐講，嗱，菲菲，你聽我講，你而家你收聲，你唔好講住，而家我講先。我想佢原諒我亦都希望我呢個。嗱，你唔好聽阿小三講，你而家將個心情調理好。阿尿壺要生口得佢，就算佢生咗落嚟，只不過係俾個撫養費嘅啫。你永遠都要坐實個位，永遠唔可以讓位，因為你仲有希望。因為你老公第一冇同你講分開，第二你個身體養好就好容易有噶啦。點解呢？因為你個前嗰個 BB 會保佑你嘅，因為你係一個好人，你個 BB 係唔會放過殺佢嘅兇乜嘢手。
就係咁啦你哋知唔知我點解今日要連上李小燕姐姐呢個？仲有啊，聽埋呢個而家嘅講嘢先啦，你講嘢。姐姐同你講嗰個好現實嘅嘢，所以你一定要係關於我嘅，實話實說。你話你40歲，你真係唔使擔心。我話俾你聽，我今年幾多歲？我今年53歲啦，我都有咗，哇，恭喜你啊！係啊，所以你點解你40歲你怕乜嘢？唔係啊，我想問你啊，你有咗幾多個月啦？你53歲。我而家5個月啦。你恭喜你嘅。我可唔可以去探下你？你到底喺邊度？你53歲你可以？等陣先，我先俾正能量啊，菲菲姐姐先好唔好？所以菲菲姐姐你40歲算係乜嘢啫？我53歲啦，仲有話俾你聽，我曾經俾我嘅前咩哥前夫哥，我已經，然後咧我個子宮都即係咩㗎？基本上跟住我後來係真係靜心落嚟，因為我而家個先生對我好好，我係養啊，我係養好咗之後自然受孕嘅。你諗下，你仲擔心乜嘢？係啊，你仲擔心乜嘢？所以你幾正能量嘅嘢，所以你唔使擔心，你先40歲。哇！你真係你覺得怕乜嘢？嗰啲咁嘅梅菜話俾你聽，你唔需要再心噏啦。你養好自己，你有你屋企人愛你，係嘛？你翻去娘家有你兄弟姊妹愛你就得啦，唔好俾呢啲負能量去影響你。OK？係一路綠燈係咪 NT 啊 B 超啊嗰啲？係冇錯，都嗱，你睇下人哋嘅，放心，53歲啦，所以你放心下。我想唔信啊，芳芳，佢話唔信啊，佢以為你呃人哋喎。我使咩要嗰個方？我唔使嗰個梅菜。又仲有一個人話演出嚟嘅呢個姐姐講大話53歲，我覺得好搞嘢嗰啲人。我使咩要佢哋信啫？你唔需要信，我哋同人哋傾啫嘛，連上嚟。係啊，我使咩你哋信啫？幸福嗰個係我，開心嗰個係我將正能量分享出嚟嗰個又係我。你哋唔信有咩問題啫？對我一啲影響都冇，我好開心。我今日如果我嘅正能量可以幫到個人，我肚裏邊嘅 BB 會戥我開心。好犀利啊！嗱，人哋都可以，人哋53歲，你先40歲嘅喎。係啊，你擔心乜嘢啊？係啦，呢個菲姐，你千祈唔好讓位啊！任何情況之下，你都要坐硬呢個咩讓位唔讓位啊？我今日我真係其實我想問下你呢個而家嗰時候我心入邊真係好難受噶。我想問下呢個而家我想問呢個你人哋原諒你又如何？你哋知唔知啊？你又如何？你講啊！你等佢講埋先啦。等呢個姐姐，你明乜嘢？知乜嘢？我開始連上嚟，我心入邊真係好難受。我就係想同阿菲姐講聲對唔住，因為我知道佢以後係冇得生啦。我男朋友同我講，紮住你又冇得生。你哋知唔知啊？醫生都話我冇啦，咁嘅歲數都話我冇啦。點自然流落嚟啊？你講下點自然流落嚟啊？冇可能話跌嗰2下就會流咗噶嘛？係咪先？你試跌下。係咁，人哋冇得生關你咩事咧？你意思係話佢冇得生啦，你有得生，然後你個仔係繼承人哋噶，係咪啊？想講俾你嗰個男朋友嘅家譜聽啊？你講下邊個知唔知嗰個係邊個嚟噶？我講嘅，你講啊。阿菲姐佢咁樣係特登嘅，佢係想要阿棟，即係我男朋友，係想佢內疚啊！你知唔知啊？我冇理由我陀咗5個幾月，我自己跌咗落去，特登跌親我自己啩？就係跌咗2下。就係跌咗個2下，我都話你試跌下啦，你跌下。咁你點解唔跌2下啊？你跌2下睇下，你個仔仲喺唔喺度啊？你跌2下睇下。你有病！你咁樣講嘢嘅，你真係。嗱，個菲姐佢再喺度巴巴喳喳咧，你就去佢外家嗰度，我去幫你拉個橫幅俾佢。我哋有人做設計廣告嘅。你預啱阿菲姐好嚟㗎，你預啱我冇嘅。估唔到，我真係估唔到，我叫阿菲姐上嚟，我真係估唔到佢個喺呢度咁樣博你哋同情。搞到你哋個個喺度針對緊我，個個人都唔係佢冇同情，係你啊，係你個心咋？都係受人踩嘅，而家永遠可能唔受歡迎嘅。我講句，奉真嘅人嚟嘅。阿廖虎上得嚟直播間嘅咧，阿小燕姐姐直播間係正能量嘅，小燕姐姐直播間係唔支持小三，但係你唔係小三，你係一個廖虎。阿菲姐，如果呢個廖虎再囂張嘅，阿菲姐，你就去某院呢個咩嘢，佢就要入去噶啦，去踩衣車噶啦。阿菲姐，佢再囂張再之後，你就去某院起訴佢。係你點講咧？我真係冇跌到
噶，我真係跌到冇咗嘅，係因為跌咗冇咗噶，你哋相信我啊！我信你啊，姐姐，我信你嘅。佢想講俾我家婆聽，佢有咗喊啫嘛。我同你講，飛姐，我有朋友打個係啊知就冇我個肚咗。入邊係個男仔嚟㗎，係嗱，如果唔好嘈先，你哋唔好嘈。如果佢家婆敢認呢個孫咧，你就去救佢得啦，作埋呢個渣男同埋呢個蕩婦一齊去乜嘢就得㗎。